係啊。OK， 大家好，歡迎大家收睇《小紅帽逃離黑暗森林》嘅第3集。咁我係水果拼盤裏面嘅西瓜。咁我隔離咧就有隻好嘈嘅菠蘿，所以咧就佢打機會製造啲噪音啦，所以請大家見諒啦。咁我哋遊戲開始啊！上次我哋就玩到第4章啱啱通關。就見到一支合適嘅試棍，似乎有好多嘅用途。OK， 咁就周圍揾下啲嘢啦。呢個試箱好似裂咗，係咁寫㗎。呢度有密碼鎖，係開唔到門嘅呢度。呢度就揾到一嚿嘢，但係攞唔到喎。咁就試下用木棒呢啦。其實咧，我之前自己玩咧，發現呢度有個提示㗎。睇到木房啦，睇到房間大門好似閂實咗。取得試棍，佢可以同其他啲乜嘢？如果攞到嘅話，可能能夠攞到攞唔到嘅嘢。我 I know that， 之前嘅蟲都係咁。得啦，耶！但係我真係好聰明。咁樣讚自己嘅人生，多謝讚賞，多謝大家讚賞。咁即係呢度要拆嚟啦，唉，多謝，我明白我好聰明。咁就頭先見到一個箱啦，咁敲爛佢啦，應該得嘅，得咗啦。咁就睇下提示啊！我發現我知道有提示之後依賴提示。試箱嘅裂痕肯定人在意，如果有啲乜嘢可以打破呢啲嘢嘅話，咁試棍仲有好多用處，調查一下。水車旁邊嘅裝置輸入啲咩數字先可以打開？你找唔到數字？咦，仔細睇下有個地方好似係4位數字，唔可以俾常識束縛。咁即係點啊 ？IDK 喎，都係篤下啦，係唔得嘅。我諗即係1、2、3、4，唔可以俾常識束縛。數遲啲嘅數目。但係篤唔到喎。I know。咁呢個係咩嚟㗎？我篤到呢嚿，但係咩嚟㗎？唔可以俾常識束縛。我真係太聰明啦，揾到啦又。我冇啊。2、3、7、1 ，OK， 我見到啦。喺一個紅色嘅階磚同藍色嘅階磚中間有2字，跟住之後嗰就有3個數字啦。耶！稱讚我係聰明。咦？嗰度有嚿嘢喎。
盒子卡住喺水車上，俾十字螺絲釘固定住。哇！有隻好煩菠蘿喺側邊騷擾我。我係記得嘅，之前係有個螺絲批，但係拎唔到出嚟，好煩啊！點解唔俾我拎埋？係隻菠蘿好煩咁喺度叫緊。咦？攞唔到呢條鎖匙？攞到啦！鎖匙，啊入到門啦！好啦，就到咗第4關，有水車嘅房屋。第5章前往房屋中。OK， 終於入到嚟打交晒。佢係咁講㗎，果然唔喺度啊！比之前嚟玩呢個氣氛好似變化好大喎。嚇，我未入過嚟嘅，其實係個小紅帽入過嚟嘅。哇，有張卡紙喎。咦？係咪落無字邊先？我見到張。哇！傷痕之前嚟嘅時候好似冇喎。喂，太西瓜唔好啊！好咪夾開波又唔好教我。走！喂，呢度喂又係密碼鎖喎，好新啲密碼鎖，都嚟參觀下啦。喺水車內側嘅窗戶。冇嘈啊！好啦，今集時間差唔多啦。如果大家中意睇西瓜玩小紅帽逃離黑暗森林嘅話咧，請 like 我啦，因為今集有個卡菠蘿喺度騷擾我實課啦。拜拜啊，大家！ Hello， 大家好，咁我哋就繼續玩小紅帽逃出黑暗森林啦。睇住。我側邊有個開菠蘿，會好嘈嘅。雖然佢已經平靜咗。好啦，我哋繼續玩第5章啦。咁頭先就見到呢度啦，有窗。係啊，有窗，但係有嚿嘢係攔唔到嘅。咦，嗰個痰罐啊，好彩意，係痰罐嚟嘅，一個木炭喎。呢度有一張紙，無字天書。呢個密碼，咦，開咗嘅，硬幣，即係呢個係咪嗰啲書上面刮嘢嗰啲嘢啊？有一張撕下嚟嘅紙，上面乜都冇寫，即係唔得啦，慘咯。得咗2152， 4個數字嘅。咦？呢個唔係密碼鎖嚟嘅咩？都英文字嚟喎。OK， 咁即係呢個4個數字嘅，咁就係呢個啦。2152。OK， 開到啦，攞到一條鎖匙。即係咪開呢個門呢？應該係啊。咦？唔係喎。嚇？我開呢度啊？咦？唔得嘅。哦，開個箱。開到啦，有個油桶，唉，傻咗嗰個菠蘿，我哋出返去先啦。
啊，唔係喎，係咯，油桶嚟做咩啊？燒嘢啊！咁我哋應該棘幾個嘢先啦，係用硬幣唔得嘅，咁試下用鐵絲網啦，係唔得嘅，炭都唔得，啊，好煩惱啊，好煩惱啊！咦？呢度有兩個窿喎，啊，得咗啦！果然得啊！豬油氣啊！呢個咩先？睇下先。好，呢度係豬油氣裏面。哦，I know that。頭先個油桶啊，呢啲打唔開蓋，硬幣。啊，好人性化咯呢嚿嘢。得咗。咁多廣告 ，OK，I know that，我又諗翻起啦，得到盒子，咁即係要開翻螺絲啊？去翻嗰個，我發現呢嚿嘢真係好好用咯。咦，係唔得嘅，螺絲刀嘅刀尖同螺絲冇扣合唔到，需要一致先得。啊，一致。即係1蚊都唔得啦。點解唔得嘅？其實咦，得喎！啊，好人性化呢隻鏡。失戀。咦，開唔到喎！呢個鎖都，咁我嚟開咩鎖嘅呢個？都唔得嘅。不如揀呢個，唔知啊。不如我哋睇下提示啦。有鎖匙，但係打唔開門。嗰兩把鎖匙喺某意義上確實係鎖匙。仔細觀察，形狀相似嘅鎖匙。吓？咁啊？耶！呢個鎖匙正適合呢個部分係，我即係用呢條鎖匙。咦？唔得嘅？正適合。數字嚟㗎，咩 EH 嗰個鎖匙窿喎，5EH 係喎，3個字，即係呢個唔係啦，呢個4個字，嗰邊門5吓？咩數字嚟㗎？哦，調翻轉係4、3、5。啊，調轉咗睇我。3、5。Yes， 開咗門啦。前往房屋中第5張過咗啦。好啦，咁就去到第6張門對面啦。好啦，我哋今集嘅時間都差唔多啦，咁歡迎大家繼續收睇
呢個小紅帽逃出黑暗森林啦。咁就拜拜啦〜